咁啊又係有少少水分，由得佢又炸先。各位網友早晨，我係叻仔。由於之前咧就同大家一齊買咗一啲嘅急凍象拔蚌翻嚟，咁就好多人都問我點樣整好啦。咁今集咧我就用埋佢。咁經過少少嘅改良之後咧，就變成一個更加惹味嘅菜式啊！咁個名咧就叫做象拔蚌蝦醬小炒王。你係咪啊 ？OK 啊！蝦醬炒梗係要買翻支靚嘅蝦醬啦，咁大牌子咧我哋就用得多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會支持下啲名氣少一啲嘅香港品牌，雖然咧就貴少少，但係我哋唔支持呢啲小店咧，好快將來咧就冇咁多選擇俾我哋噶啦。咁跟住咧就買埋小炒王必備嘅材料蝦乾同埋銀魚仔。咁蝦乾咧我嘅選擇咧就會揀一啲不大不細嘅，因為太過大隻嘅話咧食起嚟會有啲煙韌嘅口感啊。咁我就揀呢隻中 size 嘅，而銀魚仔咧亦都係有大有細噶，咁我就揀咗呢隻細嘅，咁食起嚟就方便啲，冇咁硬身啊。咁我就買咗2兩嘅蝦乾同埋2兩嘅銀魚仔，咁就可以買埋最後嘅韭菜花啦。係啦，各2兩唔該。我想要20蚊韭菜花，係咪半斤得？半斤得啦。呢一包咧就係之前喺阿信屋度同大家一齊咧都有介紹過，幾十蚊就買到嘅象拔蚌啦。咁嗱，呢個就係佢嘅包裝啦，太平洋嘅象拔蚌。咁呢個象拔蚌本身嘅脂肪含量唔高，熱量極低，蛋白質中含有豐富嘅氨基酸，能夠為人體補充營養、去脂、降壓。而食象拔蚌嘅好處就有補腎虛、四肢發冷、胃寒水腫，食佢咧就啱晒啦。另外仲有提高免疫力、增強記憶力、利尿消腫、保護肝臟，同埋有效預防缺鐵性嘅貧血㗎。攤咗即係擺喺雪櫃啦，0到4度櫃，即係菜隔到一層咧，解凍咗1晚就變成呢個狀態啦。咁就硬硬地啊，仲有丁咁多嘅硬硬地。咁其實摸上去咧有少少輕微嘅線手㗎，咁我哋一陣再去處理佢啦。咁有少少硬咧，我哋就唔理佢住，一陣先再處理佢。咁我已經一包咧，其實就好平啦，多次都同大家講過，40蚊都唔使做埋 discount。跟住呢一度咧，我已經用咗2隻嚟去煲湯㗎啦，咁即係總數有7隻喎。咁呢度咧就有5隻嘅象拔蚌。咁我除咗用嚟煲湯之外咧，所以今次就整翻個小炒王咁嘅嘢啊！但係我就會用蝦醬嚟去做嘅，咁啊冇咁悶啊嘛。咁我哋就先搞咗呢一啲韭菜花先。咁呢個韭菜花性溫微辛，具有非常好嘅補腎溫陽作用，可以幫助男性治療陽痿、遺精等疾病，益肝健胃，含有大量嘅維生素 A， 特別對夜盲症、肝硬病人等有好處。因為維生素 A 可以維持視紙質嘅正常功能，同時對皮膚粗糙以及便秘人士等都有一樣好處㗎。另外，韭菜花嘅辛辣味咧就可以幫助散瘀緩血，特別適合反胃、胃炎、吐血、胸痛等症狀。由於韭菜花能夠溫補肝臟，仲能夠固精健胃作用咧，所以又會被譽為壯陽草。咁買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啲韭菜花咧就咁嘅。睇呢一個款呢個位啦。咁如果佢係正嘅，即係新鮮靚仔嫩口咧，呢一個位咧就會脆卜卜嘅。嗱，係嘛？聽到佢一啪一聲嘅脆卜卜嘅。咁呢啲就係嫩口咯。咁如果係唔夠嫩口嘅話咧，呢一節咧就會唔係咁樣啪啪聲啦。嗱，會有少少個聲咧冇咁脆身嘅，就冇咁嫩口。咁所以通常我哋第一節咧就大概係切佢1寸左右到啦。咁就將佢大部分都 cut 咗嗰啲冇咁嫩口嘅先。咁啊唔要啦呢一度，因為有一啲會韌嘅。咁之後咧就到呢個韭菜花呢一個位啦。咁如果佢係一啲開咗花嘅韭菜花咧，我哋驚佢有啲花枝喺裏邊咧，就唔好要啦。咁所以望一望佢，睇下有冇啲開咗花嘅，我哋就唔要咯。嗱，咁呢啲好靚啦，咁就全部都留得翻晒啦。咁啊將佢切斷啦。OK， 一開4就可以啦。咁我哋就開翻少少嘅鹽水啦，落去浸洗下佢。咁啲韭菜花咧就可以由得佢先啦。咁
小炒王嘅秘技所在就梗係要有呢啲蝦缸啦。咁呢一度咧我就買咗2兩啦。咁其實都係用翻10零隻嘅，視乎你中意多定少啦。不過太過多咧就有啲韌胃。咁呢啲咧就沖一沖水，輕微沖一沖水之後，我哋都要浸翻佢一陣嘅喎。咁啊輕輕浸佢叮咁多啦，因為要浸洗下佢污糟嘅塵埃啦，因為佢喺個太陽底下曬㗎嘛。跟住就已經可以倒得水㗎啦。叫做浸一浸洗啊，因為如果浸得太耐嘅話咧，佢會流失咗佢啲蝦乾嘅味道，咁佢就嘥㗎啦，咁鬼貴啲蝦乾。之後咧就到腰果，呢一期咧真係唔知點解，成日都會用得上腰果，咁又係小炒王必備啦，增添多一份口感啊嘛，又係好快咁樣揾啲水去浸一浸，一洗個表面嘅。因為咧，如果佢浸得太耐嘅話咧，佢裏面一受咗水咧，一陣咧就麻煩㗎啦，所以我哋就咁輕輕。即係唔係話太咁精要啦，因為精要嘅話炸個腰果都好講究啊，所以都用個最簡單嘅方法去完成佢啦。之後就準備埋呢個銀魚仔，咁就用一手啦，咁又係開翻啲水去浸住佢。因為其實你呢啲咧呢啲咁嘅乾料咧，你唔揾水去浸住佢咧，洗唔到揀唔到啲污糟嘢喎。可能有啲雜魚仔啊，嗱呢啲唔知係咩魚嘅魚頭嚟㗎，所以我哋都要輕輕咁去洗一洗佢，過翻佢1兩次水啦。又係唔好浸太耐，一浸得太耐咧，佢就好死㗎啦，就變咗乜味都冇。咁我揚一揚佢，攞翻出嚟。咁啊，盡可能地將所有嘅魚仔水咧都撳晒佢出嚟，咁啊變成而家咁啦。咁跟住咧，嗱，我哋3樣嘢已經準備好啦喎。之後咧就翻轉頭整翻呢一個醬蜜糖啦。出咗好多水啊！嗱，醬蜜糖會出好多水，呢啲急凍醬蜜糖。其實醬蜜糖原本咧就有陣外衣嘅，咁呢啲急凍咗嘅醬蜜糖咧已經係幫我哋搣咗陣去咗衣噶啦。咁摸上手有少少嘅滑手啦，應該就係有少少即係可能揦過啊咁嘅跡象。咁呢啲醬蜜糖係點樣搞佢咧？嗱，中間咧其實佢就有個窿窿嘅。咁我哋咧，你中意反刀又得，嗱喺側邊咁樣去反刀落去，咁去劏開佢，咁就可以開大咗佢噶啦。嗱，咁樣就開咗一條醬蜜糖噶啦。因為呢啲咧，嗱開咗咧，見到佢白曬，白淨嘅，咁呢啲一定係有加工過噶啦。咁我哋有加工嘅情況咧，梗係要做翻啲嘢去洗一洗佢呢啲加工過嘅嘢啦。咁你唔加工過咧，佢唔會爽嘅其實。咁我哋就全部都開咗佢先，開大咗佢，洗咗佢先。醬蜜糖闊身嗰邊喺個頂度，尖嗰邊喺個下邊。咁我哋喺上面呢度入刀，拖到落去個尾度，咁就輕手少少嚟開喎。因為咧佢其實都好薄弱嘅啫，我驚大家咧如果太過用力嘅話咧會飛咗出去，又或者瀟灑啲嘅話咧，嗱好似頭先咁咯，嗱喺翻個頭咧就倒翻轉頭嚟，咁啊插住去呢一個窿窿度，咁我哋就好似湯魚咁樣嗱反手好瀟灑咁樣可以開到佢出嚟嘅，咁啊睇下你中意用邊隻啊，瀟灑啲又得，不過小心啲裏邊有冰塊喎嗱。我呢度撞咗啲冰塊，噼哩咔啦啲聲，咁啊小心啲啦。OK， 好開晒啦，咁我哋就要攪一攪佢咯喎，都係例牌啦。咁啊揾啲鹽落去揦一揦佢先，即係將佢嗰啲鹼嘅嘢咧，都將佢出一出水。呢個時候摸落去咧，就會感受到佢係啲滑手啊，好滑手㗎。同埋都見到啦，嗱出咗啲白白地、蒙蒙地嘅水出嚟啊！叫做食物加工過嘅食材咧，好多時候就係可以襟擺啲嘅。就算你即係擺耐咗啊，佢都冇咁容易壞嘅。咁啊好處就喺呢度，同埋咧啲纖維咧就會揦到爽身晒嘅喎。真㗎，唔係講笑㗎。但係咧你洗嘅時候咧就會咁咯，起少少泡咁。呢個係正常嘅反應。我哋就會叫呢啲做鹼水揦過咯，咁啊過翻佢一陣啦，過翻1兩轉水，咁就算啦。即刻咧就已經冇咁鹼嘅啦。跟住咧就到切佢啦。嗱薄身，咁佢又冇晒韌力啦，好死嘅。其實呢啲死肉嚟，唔同你新鮮啲好有反應嘅。咁啊視乎翻你想要幾大塊啊？你可能如果好大塊嘅，你可能直切咁樣去切落去都冇問題噶嘛。咁我就試下呢一個方法啦。嗱，將佢
開咗邊先，分開咗兩橛。我哋切幾刀，嗱咁樣啦，先就一就先。咁啊打斜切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我就想試下咁嘅 size 啊，睇下一陣出嚟個效果會唔會起到啲酥酥咧？咁就會有啲撩口嘅感覺啦。咁啊有啲嘢咬下。整完啲象拔蚌，我哋跟手咪可以起埋呢啲韭菜花啦。差啲唔記得咗咧，要準備翻幾片薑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燒一煲大煲啲嘅滾水啦。咁其實如果係擔心啲象拔蚌有腥味嘅話，其實可以揼翻2、3片薑片入去，一次過即係由凍水開始煲起嘅。咁就即係揾薑水嚟去飛水咯。咁但係我就唔太擔心，因為佢都唔係話過分地腥。咁我哋咧就熄咗個火佢，咁啊將啲象拔蚌咧全部將佢出一出水。直至一養落去咧，其實佢都好快熟嘅。呢啲象拔蚌一養開佢咧，就係時候準備定啲冰水啦。嗱，當佢一去到呢啲定型嘅狀態，你睇揸落去咧，嗱呢啲鹼水嘅效果就係咁啦。哇，好似啲豬皮咁樣樣。OK， 咁呢個時候咧已經聞到嗰陣味嘅，咁我哋就起翻晒佢，即刻急凍，俾佢回復翻一啲爽身先。我哋當佢魷魚咁樣去食。跟住我哋又熱鑊落油啦，咁就俾多些少油喎。因為咧呢一個菜式咧，我相信最麻煩咧就係呢一個環節，亦都係最多人擔心嘅環節啊。因為呢一個咧係要我哋炸腰果，咁其實炸腰果有啲再高級啲嘅方法啦。咁呢次就用翻個最簡單嘅方法啦。咁其實如果可以個鏡頭睇到嘅話咧，就會睇到啲油咧開始慢慢咁滾起，見到啲泡泡咧就慢慢起嘅。咁就去到一個有翻少少火力先啦。其實有啲人好犀利嘅，就可以彈啲水花落去試啲油溫，咁就有啲危險啦。咁其實我哋攞對筷子睇下啲泡泡啦。咁其實而家啲泡泡都 OK 嘅，即係夠滾，輕輕滾就 OK 嘅。咁就小心啲啦。我哋落呢個腰果嘅時候就撻住個鑊邊咁去落，咁就以免啲油咧就湧到上嚟。嗱，見到佢平頻難嘅爆爆地嘅聲啦，我哋較翻細些少嘅火，因為呢一個腰果好容易會飛嘅啦。滾得滯咧就即刻咩，所以就麻煩少少啦。一落去我哋養一養佢啦，再唔係就攞起佢，即刻熄火。最麻煩最危險嘅就係呢一個步驟啦。如果佢突然間佢滾嘅，原來咪攞起佢咯，唔驚佢。最緊要係唔使慌，同埋我哋炸佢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頭先已經揾啲紙巾咧去索一索佢嘅。咁因為啱我哋沖一沖個水啊嘛，所以就會有輕微嘅少少油份喺度。呢啲腰果好容易燶嘅，咁見佢有少少黃色，希望可以炸得均勻啦。因為其實我哋個油咧越少係越難控制，因為又容易快滾，又有時唔滾咁啊嘛。咁你喺屋企又冇理由下下都落咁多油嚟做啊。OK， 嗱咁我哋炸到佢有少少嘅黃色就好收手，按一按開佢一邊先。咁我跟手咧就去埋呢一啲蝦乾，咁啊又係有少少水分，由得佢又炸佢先。小心啲啊！嗱，即刻佢會爆出嚟啊，因為佢裏邊有水分啊嘛。記得印到盡可能印乾佢啦。爆佢嘅時候就小心啲啦，揾個殼嚟擋一擋佢啦。如果又係擔心佢腥嘅話咧，其實呢一個 moment 咧，呢一刻咧，我哋都可以落翻啲薑片落去，一次過炸。咁啲油咧就可以有埋啲薑味咁去炸，即係薑油爆落去啲蝦乾度。咁見啲油咧開始弱咗地，開翻個火，慢慢 keep 翻住個油溫啊。嗱，咁我哋啲腰果咪又可以落去，慢慢又爆下。咁期間就個油溫就難掌握啲啦，因為你話佢滾又好容易滾得滯，唔滾佢又炸會索翻油落去，呢下先麻煩啊嘛。咁我哋屋企做，咁就唔好話咁完美啦，做得到就當贏噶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唔係要去比賽，唔係要同啲大師傅比啊嘛。咁我哋屋企煮，咁你想點啊？有得食個小炒王喎，都好開心啦。咁其實嗱，同埋咧，而家咧好快已經聞到啲蝦乾味嘅香味噶啦，同埋啲蝦乾咧就開始變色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就更加要小心啦。咁我咧就已經準備好呢個大卷紙啦，同埋一個鋼碟噶啦。咁見到佢開始變咧，啲蝦乾都開始變，就開始撈起佢，熄咗個火佢先。
同埋咧，其實好多人一聽到噼里啪啦嘅聲就好緊張嘅。咁呢個時候最緊要我哋熄火啊，又或者揾個呢個咁嘅篩落去隔一隔佢，擋住啲油咧，咁就唔太驚嘅。同埋我哋最好就預先準備另外呢一個大卷紙啦，同埋呢一個鋼碟落去先。嗱，咁我哋啲油就繼續喺度 keep 住喺度爆呢幾嚿薑啦。呢啲咁就好快咁已經炸到咁啦。咁啊由得佢索下油先啦。嗱，未完㗎。咁啊又有得佢喺度爆住先啦。同埋塊薑都可以測試到啲油嘅力量啊嘛，即係個油溫。咁啊落埋呢啲白飯魚落去。我想炸硬佢。咁呢啲就最後先落啦。嗱，即刻謝，咁啊開翻個火去。呢啲唔夠油溫就爆唔起，爆起佢。我想爆透佢咧，有少少硬口啊！連埋啲薑一齊爆，包保唔會話有嗰啲腥味。咁啊，揚開佢啦 ，keep 住。如果唔係嘅，佢好容易會夾埋一齊。同埋爆呢個嘢咧，一定要夠力。如果你個油溫咧真係唔夠嘅話咧，咁隨時會瀉，炸唔硬嘅。咁啊 keep 住咁去搖一搖佢咯。嗱，同埋佢而家開始咧擺一擺咧，開始變色啦，隔離。咁期間咧，一聽到啲油開始尖叫嘅時候，就較翻細啲個火啊，直到佢開始嗱見到有色啦，見到呢啲真係開始起金黃色，硬地手嘅。其實一鏟落去咧，你會感覺到硬地嘅。咁就開始要快啲啦。如果唔係，佢有啲會深色咗，有啲會淺色啲。我哋要呢個動作要 keep 住咁喺度做，快啲。直到你覺得佢好均勻地變啡咧，我哋就收手熄火，撈翻起晒佢啦。因為佢再擺落去咧，就會變成深色噶。嗱，咁就可以見到啦，金黃色啦。咁啊，懟埋落去，一次過揚開佢，等佢平均啲。咁呢啲油記得唔好倒咗佢喎，咁啊多咗少少啦。咁我哋就隔翻起晒佢，咁啊小心啲咁倒出嚟啦。嗱，我就唔太驚呢啲嘢嘅，因為夠力就唔怕咯。如果喺屋企做嘅女士咧，就真係小心啲。OK， 嗱呢啲油留翻佢，我哋再開鑊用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又補翻呢啲薑油落去啦，開翻個鑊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先炒翻呢啲韭菜花先。咁啊，輕輕兜一兜佢。咁啊，期間揚一揚開佢啦。因為佢咧都會比較容易上到啲水落去嘅，洗起上嚟咧好難擎得乾佢，個意思係咁樣樣，所以就小心啲。我哋先揚一揚佢先，等佢索一索啲薑油咧，咁啲菜咧就會香啲嘅。嗱，見唔見到佢擰晒？咁啊，直到佢開始咧，見到佢冇咁硬淨啦，開始軟身啦，咁就好起佢出嚟啦。OK， 就係咁啦。有輕輕少少軟咧，就要起出嚟。嗱，之後咧就又開翻個火啦。趁住個鑊有少少熱咧，我哋再補埋啲油落去，都唔使落咁多油啊，大概咁上下啦。跟住咧就要落呢一隻嘢啦。咁睇下大家買到邊隻啦？呢一隻叫做金蝦醬啊。咁我哋香港出產嘅，咁我就會落大概呢度係1個半嘅茶羹啦。我哋要爆一爆佢，咁啊較翻細啲嘅火先。你唔爆啲蝦醬咧，好難會香嘅。跟住咧，如果怕佢鹹嘅話咧，就落翻少少嘅糖。所以要快手啊。跟住又落翻少少酒啦。咁啊，等佢再去提升佢個香味。我即刻鏟一鏟佢先。之後啦，即刻哩嗱就落埋啲象拔蚌落去啦。因為佢裏邊有少少水分啊嘛，等佢上一上啲汁先，開翻個火。同埋啲蝦醬啲色咧，可以上一上到佢落去。我兜佢幾下，煎到佢有啲香味出嚟啦。咁我哋咧就已經可以將啲韭菜花啊嗰啲回鑊噶啦。由得佢索下啲蝦醬味啦。跟住就到我哋呢啲好香口嘅乾物，咁啊又兜咗兩下。期間咧，我哋而家用緊個大火嚟做啊，務求着令到佢咧啲水分咧可以盡可能咁樣去吸走。跟住咧，我就落埋呢一個。增加佢嘅咬口咧，就落呢啲咁嘅菜脯啦，佢叫蝦仁菜脯丁，咁咪落翻1、2斤啦，有少少辣嘅，咁樣咧就會有少少咬口啦。又兜勻佢，到最後咧，我哋要俾多少少顏色佢睇。咁我呢隻咧就係甜豉油，咁
咁同埋可以中和翻啲鹹味啊嘛。咁啊落翻少少落去啦。嗱，大概1、2個茶羹到，俾啲顏色佢睇。哇！啲豉油一落去，真係不得之了。OK， 揚開佢。嗱，咁佢啲水咧，你揚開佢啲水一射咗落嚟中間咧，自然啲水就會乾水噶啦。咁如果想佢再香啲嘅，我咪加多幾滴呢啲咁嘅喺鑊邊咧，加少少，落多咗少少啊！嗱，不過唔緊要，酒咧揮發得好快嘅，我哋撈一撈佢，搞掂，香到不得之了，熄火起得噶啦。蝦醬、炒象拔蚌都叫做快靚正啦。不過係有時呢啲中式啲嘅嘢咧，就成日都要回鑊啊，呢就花啲心機咯，麻煩少少啦。大功告成啦！好唔好食？吸唔吸引先？今集非常之惹味嘅蝦醬小炒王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一款菜式。如果試整嘅話咧，就最緊要係小心俾油彈親，盡可能將所有嘅水分都印乾晒先炸咧就可以噶啦，小心啲。最後如果中意呢一款菜式同埋解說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。拍片真係一啲都唔容易，但係有你支持咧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今集講到呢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影完張相又到時候試味嘅時候啦，咁第一時間試下呢啲急凍嘅象牙蚌啫。嗱，食落去咧就冇晒啲咩鮮味，不過咧我呢支蝦醬咧個味道唔錯，唔係話太鹹，就鮮味多啲嘅。